今日邊個輸咗，以後都硬唔起身。哇，賭咁大啊！我以為他們開玩笑玩玩的，男人啊，就是不能說硬不硬得起來這種事情，真的會拼命的。極速拍檔真係名不虛傳。都2025年了，怎麼還有人買要性能沒性能，要舒適沒舒適，要性價比沒有性價比的復古越野車啊？沒錯，我說的就是這台袁老師花了70萬買的 LC71。你幫到我啦！喂！你嚟做咩啊？你想點啊你？我今日咧就係嚟話俾你聽，所謂嘅情懷越野復古，只需要7萬蚊，係唔使70萬嘅。復古同真古係兩件事㗎，呢度唔係講錢嘅問題。你睇呢架車翻去整啦。你知唔知我邊年你出產㗎？你問到有未啊？即係我理解唔到你點解唔洗車？洗咗㗎啦呢個。嚇？捽唔甩㗎。紋身啊！啲車咁會爛㗎，我同你講。你唔覺得性能都差咗嘅咩？冇啊！你睇你條嘢都攣㗎。條嘢攣咪係正咯。條嘢攣就係正，你係咩？因為適應佢啊嘛。咁如果你入邊係攣嘅，佢入邊攣。我第一次見條嘢咁攣喎。你自己試，你條嘢唔攣咧？我條嘢唔攣，你條嘢唔攣就入唔到去。本來呢，我是來拍袁老師 LC71的，結果王傑克開着拉達殺出來，說拉達才是真王者。行吧，拍車直接變嘴炮。第一屆大灣區破爛王公開私鬥最強嘴型大賽當場上線。同啲老人家爬石獅子有咩區別咧？接下來每個人有3分鐘的陳述時間，去講解自己代表的車型。兩位選手準備好了沒有？好，站到自己車旁邊。你們兩個誰先來？我先嚟。輸唔切啊！你先嗱，你嚟，有信心。你嚟嗱，俾你表演。 Ready， 3、2、1，開始。嗱，越野車咧，大家最講究咩咧？講究歷史同埋情懷。拉達1977年誕生，到而家為止，基本上從未改過款。你睇下啲車一改款就跌價㗎啦，好似衛士咁，柏林嗰部啊得返50萬都冇啊！對唔住。所以原汁原味呢啲先叫做正宗，而且咧你見到拉達啊，前雙叉臂後整體橋，走在時代嘅前沿，當年就係高科技嘅結晶。你要睇下 Benz G Class 過咗幾十年先至醒悟換成咁樣嘅懸掛結構，而且佢原裝咧220嘅離地間隙，接近角30度，離去角30度啊！呢啲咁嘅數據放喺而家係牧馬人級別嘅，當年呢啲簡直係超前於時代。而且你知唔知佢最犀利嘅咩？佢係承載式車身，佢係所有 SUV 嘅鼻祖，係祖師爺級別嘅一台車嚟㗎。而且全時4驅，你估佢唔到㗎？呢啲咁嘅全部都分時咧。平時你想行雪行沙，你點搞啊？喂，呢部全時不特止，佢仲有鎖。例如你喺冰山見到一嚿冰石，你就直接咁爬上去。呢啲嘢真係犀利到爆炸。佢係70年代嘅最高科技嘅傑作，而且佢無論喺東歐啦，喺俄羅斯咧，佢都係到處可見。咩叫做好車啊？耐得住用，大家願意用嘅就係好車。最尾仲有一個最關鍵嘅點係咩？7萬蚊咋？我呢部巔峰車況，再差啲嗰啲4萬蚊就買到啦。4萬塊買不到，吃虧買不到上當。綜合我頭先所講嘅所有嘢，呢部車你買咗簡直就係冇得輸，除咗可能會跪喺個地度之外，但係只需要經過些微嘅優化，適應我哋廣東嘅天氣，咁咧佢就簡直係一部最完美嘅復古越野車啦。3分鐘。我佢提前咗40秒結束咁多啊咗比賽，係啊。咁我結束啦，夠啦， OK 太勁啦我。呢位選手準備好未啊？哎呀死啦！漏講咗一樣嘢先，唔緊要，攞嚟反駁你。咩啫？我俾你補，我太多優點啦。我保留實力，我俾你保留，係嘛？你唔補我嚟㗎咯喎！越野車最重要係咩啊？唔好搞錯一件事。我哋成日話越野車咩復古咩情懷咩，我同你講全部係bullshit。最緊要將你帶入去，將你帶翻出嚟啊！唔係一個地方留低螺絲，留低你條傳動軸，拉住2個士巴拉入去都唔知做乜。世界上如果我哋講情懷，講歷史，有邊架越野車可以同 LC7係可以比？天生有路就有路，冇路都有豐田車。呢個就係佢哋嘅 slogan。唔單止 slogan，呢條路係 LC7係一步一個影行出嚟㗎。1984年誕生到現時為止，有人話佢經過好多次換代，但喺我心目中佢全部都冇變，同80幾年嗰部一模一樣。佢堅定一個初心，就係最重要嘅可靠性。嗱，呢架車佢犀利啦！
係用分時4區㗎。我平時行路嘅時候可能2區慳油啲，行沙漠嘅時候、行越野嘅時候，佢會變成4區。嗱，呢個就係佢對自己可靠性嘅保證。嗱，有啲人咩吹啊？我架車就全時4區，點解佢全4區啊？因為佢唔可以確保我任何嘅時候我都可以2區變4區嘛。我需要4區嘅時候，坑入唔到；我需要2區嘅時候，出唔翻嚟。豐田、七系，任何嘅時候2區變4區，掛1把鎖、掛2把鎖，任何情況下都可以做到。仲有佢俾我哋帶嚟嘅唔單止係情緒價值，仲要為呢個社會，無論係邪惡力量，又或者係正義嘅力量，又或者做人類嘅呢個拯救者、戰爭機器，又或者係做呢個運輸機器生產利器。LC71永遠都有佢嘅一份子，而某一啲車佢只可以歸屬喺某一個角落，只可以喺嗰度做佢一啲人哋市場上邊剩低落嚟嘅嘢。所以如果有錢嘅話，如果有能力嘅話，你可以買一架全新嘅呢架。但係如果你預算唔夠，我啱都講咗啊 ，LC7 係延續咗咁多年㗎。你買架二叔公唔使幾錢㗎咋，幾萬蚊到10幾萬，全部都可以有。所以無論從性價比嘅角度、情懷嘅角度、性能嘅角度、可靠性嘅角度、用途嘅角度，邊有得比啊？现在双方的陈述已经结束，我们进入互相 challenge 的环节。每个人发言完毕之后，點一點這一個交給對方。好，反應同應變嘅時候嚟啦。好，嗱，我就問呢一個問題，袁老師，你部車究竟幾多錢？呢個唔係講錢嘅問題，我哋買呢啲車係要情懷，講錢完全就俗氣。我再問呢一個問題，究竟你捨唔捨得攞你部車去越野？我點解唔捨得？我嘅車未上棚，我已經攞去爬岩石啦。同日我揸到部拉達，呢部車我都一齊去嘅，燒咗2塊嚟入氣。你部車係自動波定係手波？真越野梗係自動波啦。有冇可能係因為你揸手波唔識操作部拉達？你有冇可能帶住拉達有偏見？我就問你，越野車最重要嘅咩？我認為就2樣嘢，一個可靠性，一個就係呢一架車嘅嗰個越野能力。嗱，你要知道我部車2.2米軸距，1.2噸嘅車身，好多人根本就唔識玩拉達，就會揸到佢乜嘢咁。所以咧，呢啲自動波咧係俾弱者揸嘅。邊個同你講啊？你你老味，你行唔算啊？俾啲大啲你行 cut 過。你老味自動波俾弱者揸，呢啲話你執得出？你去禮橫節局未晒譜嘅。我知越野咧手波就一定燒離合嘅，乜車都一樣嘅。咁你唔可以咁樣玩拉達㗎嘛？喂，你玩拉達嘅意思就係中意佢嗰啲唔靠譜玩手波玩呢啲嘢，令架車擺喺你如果佢度上有自動波，我買自動波㗎。你攞佢越野過咩地方？去過咩地方先？去過惠州坦克基地。你係玩唔要嗰種，玩唔要就唔理架車嘅死活，係咁加油同油呢個時候佢嘅輕量化先產生作用啊嘛。佢冇死啊嘛。安靜。我間老人代步車都冇死㗎，係咪先？個人就死。唉，行，這輛吵成這樣，估計能吵到明年。要不交換開一下，看看誰才是真的破爛。呢架車我唔陌生嘅。講真，呢架車嘅越野性能好，並唔係話因為佢本身嘅能力有多麼的強，係因為符合咗一啲物理嘅特性。物理嘅特性係咩咧？當你架車足夠平嘅時候，足夠輕嘅時候，珠穆朗瑪峰你都衝得上去。如果你嘅初速度夠，就係抱住一個咁樸細嘅一個道理，呢一部車嘅越野能力就係咁樣去實現嘅。哇，好奇怪，好似冇助力咁嘅部車，好難揸，非常難揸。我原本會期待佢嘅乘坐質感其實會好過嗰部好多。但係講真嗰句咧，其實佢啲避震咧係硬嘅，佢部車行呢啲路其實係蹬我部拉達，好笨重，好似個大牛龜、大笨象咁嘅感覺咯。你話佢部車優點最大喺邊？我覺得係動力咯，但係動力又唔係咁跟腳嘅啫喎，其實。哇！不過佢支波棍嘢又幾真係幾撚爽喎。除此之外，你話佢有幾咁嘅越野方面嘅血統啊，各方面我覺得都係假嘅。因為所有嘢要睇出身㗎嘛，你知唔知啫？呢架車嘅出身係咩嚟㗎？佢攞個菲亞特嘅底盤嚟山寨，攞嚟魔改。喺俄羅斯、喺東歐嘅呢啲國家，呢架車好偉大嘅，又平啦，又簡單啦，結構就係一架俾你開得喐嘅一架車。所以你將佢睇成一個活化石係冇問題。哦，唔係，錯，佢你老尾就係一個化石。哦。但係公路上，如果我實打實嚟講啊，如果拉達俾人收購咗，跟住仲要加晒咁嘅豪華配置同埋重新包裝，一定比呢部車好。只係冇人欣賞佢嘅價值。不過其實佢呢部車嘅養護，我不得不讚下 Jackie。可能我同佢嘅嗰個理念有部分相似，我都要求我嘅車機械方面係完美嘅。完美之後咧，
我唔會去用佢，可能我擺咗，我知你係健康㗎啦。但係佢唔係喎，佢已經用晒咗，用到佢變得唔完美，跟住自己又整，又唔完美，又整，又唔完美，又整，又唔完美，又整。佢係享受一個咁樣嘅循環。我係想將架車整好之後咧，等佢維持一個好好嘅一個狀態，保持住唔好跌落嚟。呢個可能有少少區別。其實你話今日呢個比賽對於袁老師嚟講係唔公平嘅，因為佢唔敢攞部車去邊啲。佢唔敢同我部拉達往死里間。但呢部車係咩啊？係越野車，係農用車，係工具車。咁我哋今日冇攞佢做啲越野農用工具嘅嘢，咁我就覺得我就冇辦法去發掘佢嘅優點。而佢所有其他呢啲新嘢咧，係令到佢原本由唔用得變成用得。我覺得係咁。點解我唔使咁貴嘅錢買越野車？係因為你買部跑車，買部轎車，你喺路度你就一路體驗緊嘅都係佢嘅優點。而呢部車佢一路體驗緊嘅都係佢啲缺點。一塊兒比分不出，單獨說也分不出，那只能賽道上見了。喂！危險啊嘛！嗱，你評評你究竟邊部車好啲？佢啱先幾乎剎唔住攞你命啊！我控一控佢嘅咋？點你咪仲近啲？我冇嚴重嘅話，呢兩部車你咪超蒙蔽咗你雙眼啊！我同你講根本睇唔到事實。呢個正常人都識得做選擇啦，呢個唔係一條難嘅題嚟噶嘛。呢個係一個性價比嘅問題。停！嘈乜嘈啊？練翻轉咪知啦。第一 round 我哋先嚟鬥加速。原本係想叫兩部車鬥下08嘅，但係因為賽道太短，兩部車加速又太慢咧，係唔夠長俾佢哋刷08嘅，所以鬥加速咧，起點喺度，兩車同時出發，邊個先過終點線，邊個就贏。兩位選手準備好未？快啲啦，唔通遲衝線嗰個贏啊？係咪唔尊重組委會？我同你講啊，我部車啊買翻嚟都未保養過，我就攞舊機油嚟讓你。所有嘅車手喺輸之前總會有藉口。我同你講，無論贏或者輸，都係我嘅問題，同個車冇關。係人都知道你係一個萬中無一嘅賽車奇。你係慢，我係快。咁你快中有我，你係萬中無一。咁啊呢個場就冇人比你更熟啲奇怪車。所以輸咗只係車嘅問題。收皮啦！你哋兩個有咩留翻過線先講啦。選手請就位，3、2、1。哇！哇咁快喎，好快喎佢，好快喎袁老師，哇！真係樣衰。喂，搞咩啊？黃總唔好咁讓我啦，係真係。要唔要重賽？輸就一定嘅，等我輸得冇咁難睇啦。哎呀，快到你睇下，你睇下後邊反晒啦，哎呀，啲推背感太強，你睇個箱都反咗，哎，真係麻煩。佢而家要求重賽啊！呢位選手同唔同意啊？咁佢想輸多一次，我冇理由唔同意㗎，係咪先？呢個嘢一部小馬力嘅自然吸氣，我覺得80幾匹贏唔到都係好合理嘅。但係如果萬一我贏咗，我咧就係真正嘅揀車奇才。以後你哋買車咧，記住我就得啦，就唔使理阿袁老師。喂，唔好走，我送支旗俾你。你知咩旗嚟？呢啲哇！送支旗俾你 ，OK。嗱，我同你講啊，一般啊係贏咗嗰啲喺手下敗將先會可以攞到個戰利品噶嘛。頭先我都話你起得快係你自動波啫嘛，你係起步快，你都冇後邊快過。我呢次就讓你一個車位。我又當仁不讓啊！我嗱，你係咪又喺個車位啊？嚟啊！ OK， 兩位選手準備好未？預備，準備，3、2、1。快啲！佢剎車，佢係咪剎車啊？應該咁講，多謝你支錦旗綁咗喺呢度之後咧，我哋有呢個戰鬥力，有馬力加成。嗱，係咪啊？我都話5開㗎啦，係咪一人贏一鋪啊？啊，你啱先贏咗㗎，我知你鬆咗腳油啊嘛。點去鬆咗3腳，鬆咗3腳。3腳。咁我全程未點加佢，哎呀死啦！我又追到，哎呀又追到佢，哎呀又追到佢，咁唔係幾好意思㗎嘛。咁而所以經過你呢個讓賽之後，咪一人贏一鋪咯。咁咯喎，咁仲鬥乜你話事啦？唉。好多年前有一位朋友喺互聯網上面講，極速拍檔乜車都攞去落賽道。今日我哋兩部越野車係咪鳩噏嗰條友啊？醉酒咩？醉酒？唔係醉酒，唔好飲酒啊！揸車之前咁啊
大家都話我哋硬係咪？嚇今日邊個輸咗？以後都硬唔起身。哇！賭咁大啊！我上次已經同人賭手下敗仗，寫到個球滿咯喎，又賭硬不起身係嘛？講個嘴啫，嗱，硬不起身呢個幾好。嗱，因為你哋有做啲咁靚嘅衫啦係啊，我哋亦都有噶嘛。係啊係啊。邊個輸咗喺你哋個牌子嗰度出一個系列叫硬不起來，可以，好唔好啊？好唔好啊？咁要着夠5期節目。將佢哋叫硬不起來。啱咪嗱，邊個輸咗邊個？即係邊個輸咗先來？我哋兩個着，可唔可以？好，我哋着，好賣就唔得嘅，賣唔得硬不起來。比赛规则：2台车各领跑1圈，轮流交换。第一个弯禁止超车，之后全程自由追逐。2轮结束后，比谁领跑时拉开的时间更长，时间多的获胜。预备，选手请就位。哇，好刺激啊！ 2、1，快啲！王总起步又慢了。哇，好快啊！佢部車點解可以咁快嘅？呢部車，哇！剎車嗰度我真係驚佢，哇！呢側唔好講笑，直線完全唔係對手啊！喂，走啊！嗱，佢啲 break 唔得啦，係咪啊？嗱，哇！上反啦，好驚啊！你睇佢拋咗外啦，呢個係我機會嚟啦！哇！喂，好過癮啊！哇，嗱，唔得啦佢，我要令到佢硬唔起身。cut 佢先，呢一啲咁樣嘅追逐之中咧，只要有直線，呢架車一定就慢唔到。慢嘅係咩咧？就轉彎啦，因為佢嘅側傾實在係太大啦。收封住佢條線先。哇，使唔使咁慢啊？袁老師，cut 你！放甩佢！佢完全係用呢個戰術性封鎖啊個路線，守住條內線。我已經咁樣剎車都已經係 ABS 出咗嚟啦，可想而知佢啲揸地力嘅差到咩程度。王总好厉害！王总跑得快！这个你到时候单发给我，年底我要交上去申请那个年終獎。過埋呢個彎就冇得輸啦，因為剩低嘅全部都係考驗馬力嘅時候啦。慢少少，驚啊！啊！哇呼！同出發嘅時候距離係冇差別嘅。好 Q 恐怖嘅，跟喺後邊，有冇剎車㗎？你架車真係我教過底先得，真係驚啊！我想問你係戰術定係真係跑唔快咧喺彎度？真係跑唔快，因為我剎車嘅時候一踩剎車 ABS 就彈，講明係完全冇揸地力嘅。兩位選手準備第二 round， 3、2、1。你話到我追佢，哇！咩啊？咩事？做乜嘢？講都得，離晒譜啊！咩事？喂，大會仲裁啊！邊個？哇，咁陰濕嘅佢！別拍我，假裝我不在，我不知道怎麼點名。全是四驅嘅榮光，俄羅斯戰神嘅勝利，衝啊！你睇，嗱，我都話袁老師鳩噏㗎啦，以呢個壓倒性嘅優勢衝線。喂，你咁撲街嘅你！咩啊？袁老師問我嘅，佢頭先問我，佢話係咪點翻嚟得㗎？我話個規則得一個，邊個先衝線邊個贏啊嘛。佢問我嘅，咁你好撲街喎！哇！喂，唔可以呢邊衝線啊！呢邊衝線唔計啊！喂，你都幾矛㗎喎，咁都得嘅真係。你提議嘅，你問我係咪行邊條路都得嘅你。你哋如果係咁樣嘅話咧，我就整 Jackie 硬不起來，我賣，我成街賣，我賣到一街都係，你死唔死你？你係咪賣啊？你賣我買一件。喂，你係咪好驚喎？你啱先唔驚啊！咁我贏硬㗎，你唔會嚟多次啦。正經行一次，唔行 short cut，你敢唔敢啊？上車嚟多一次。有啲咩我同你盤死，啱先我仲錫住架車嚟揸尊嚴之戰啊！死啊你！嚟啊！你睇下啲水溫啊，90度，只需要輕輕加大個水箱，適應翻廣東嘅天氣。呢部車簡直係一部神車，我同你講。OK，準備3、2、喂，犯規喎！第一個彎超車啊喂！加油啊，豐田！
專業喂，袁老啲先啦師。講明話第一個彎之前唔俾超車喎，大佬。你有咩比賽係唔俾超車㗎？下次這種蜻蜓隊長的事情不要找我來做了，兩個完全不受控的人，那比什麼賽呢？唔俾超車，你係咪傻㗎？嗱，呢條撲街，我同你講，死佢就係驚輸。反啊！好明顯，袁老師部車動力係真係慢嘅，但係一到彎呢，黃總佢係可以追到好貼㗎。冇得追，守住條內線。你一犯規你都贏唔到，哇！好恐怖啊佢，黐線㗎，屌啊！我屌你唔剎車嘅喎，好恐怖啊！避開先黐線嘅。行開！邊個守住內線就邊個贏，我已經知道呢個遊戲嘅玩法啦。我以為他們開玩笑玩完了，結果兩男人啊，就是不能說硬不硬得起來這種事情，真的會拼命的。加油啊！癲㗎佢癲㗎，黐線嘅條友，耶！佢黐線嘅，硬不起來的男人。即係咧，佢咧違反晒所有嘅規則同埋口頭協定。呢個人咧為咗自己硬起身啊！我覺得呢個仁義道德全部都唔要。我同你講，你為咗贏，你乜都係不擇手段啊！你仲有冇廉恥之心啊？硬有咩用啊？裁判你話啦，犯規算唔算？你哋今次出去之前有冇講話？錄晒㗎。黃總真係唔係唔幫你，真係冇錄到啊，揾暈都冇。第三次講明係冇規則，邊個黐線有咩第三次講明㗎嘛？只要咁我就話第三次係加賽唔計結果都得㗎啦。咩啊？啲觀眾唔肯放過你㗎。冇所謂冇所謂，而家條片我剪啊，袁老師。我可唔可以着件衫啊？硬不起來可以。硬不起來啦可以啊我上邊可以繼續。 OK 你又冇唔俾我加嘢喺上邊？你死啊！我哋嘅友誼經受住比較大嘅考驗而家。呢個你評價啦邊個贏啊？究竟？邊個贏咗？我點知你啊？我哋組委會商量下先啊。組委會好似得我一個啫喎。阿小喬話好難做，你又我兄弟，佢又我好兄弟，我唔想你兩個咁難做。我認輸啦！我想着你件衫啊。唔好認輸，認輸就冇意思啦。着㗎。咩啊？互相着啊？互相着。唔係喎，你哋兩個互相着個畫面好奇怪喎，你點知佢硬不起來咧？咁呢個獎品我睇下咩獎嚟嘅先？係睇下咩樣嘅先？哇！真係好靚喎！不如送俾袁老師啦呢個獎。送俾我啦，做個紀念紀念品啦，呢個都唔係獎牌啦。係啦，唔係獎牌嘅。我哋要回敬大家車嘅，因為佢哋封咗我做最靚仔車評人啊。因為佢喺大灣區最靚仔車評嗰度，輸俾 Jackie，所以佢深深不忿。你好意思講呢單嘢？ Jackie 不如我哋兩個一齊啦，一齊係嘛？係一齊。感謝兩位參加我哋第一屆大灣區破爛王公開私鬥最最強裁判你連個名都唔知㗎？係啦，恭喜晒兩位啊！作為嘉賓咧，你都可以獲得一啲額外嘅獎品。哇！多謝啊！測試認真做啦，好讚啊！OK，好正，好中意啊，好中意啊！佢就唔使再搶個仔件衫。開心。好，嚟。望邊個機啊？好，嚟啊！講翻正經嘅部分啦，袁老師，但係我真係冇辦法唔承認你呢部車啲動力真係好勁。我當時買呢架車嘅時候咧，有一個 V8 機器嗰個版本嘅，佢會比 V8 嗰部機器仲要勁。呢個真係好恐怖嘅事情嚟嘅。所以其實點解呢部車一出啲舊款啲價就冚冚聲咁冧，其實都係同呢個發動機兩個原因，第一個呢個發動機，第二個佢有自動波。呢個自動波其實真係完全對越野車嚟講就係一個利器嚟㗎。不過今日喺條 track 嗰度揸嘅話咧，我平時老實講唔係你咁癲，我係唔會咁樣踩架車嘅。你仲癲啊！係啦，不得不承認袁老師呢部係好車。嗱咁，但係你係咪都要承認我呢部車啲彎真係勁快？嗱，呢架車嘅彎嘅快咧，其實同架車無關嘅，係同咁嘅咩啲先天嘅物理性質啊。呢架車又輕啦，結構又簡單，每一次喺個彎度你就可以追貼我啦。所以其實當年佢好大膽嘅啫，大家都做緊非承載式車身，大家都用大梁。其實佢首先用承載式加前雙叉臂呢件事，應該話係而家所有現代越野車好多冇錯，嘅鼻祖啊！我都要承認係一部好有趣嘅車，我唔會話佢一部好車，
但係絕對一個好有趣嘅車要講翻價格嘅嗱，咁呢部車而家幾多錢？再同大家講聲一聲。最平蓋板咁計咧就50幾萬。 50幾萬，係呢部發動機嘅，一模一樣，但係就冇呢啲高級嘅配置。咁你覺得嗱呢部車而家其實5到7萬啫喎，1/10價錢喎，咁難道你都不能話佢係一部好車咩？好車，但係講句最簡單嘅説話啦，如果我真係要去一啲好艱難嘅地方，去好未知嘅地方，後勤補足亦都好唔確定嘅地方，你敢唔敢開呢架？淨係開呢架？呢個我相信就係一個選擇啦。所以其實你嗰部咧反而係除咗玩之外係做到嘢嘅，做到嘢㗎嘛。呢部咧就係最好就係攞佢嚟玩，就唔好攞佢嚟做嘢。所以其實呢個就係佢哋差價嘅一個原因啦。冇錯。冇問題啊，袁老師，你件 T 恤我幫你安排好㗎啦，我會着住延期㗎嚇。冇問題啊！大家彈幕方面幫我安慰下我呢個好兄弟，對佢嚟講係一個沉重嘅打擊嚟嘅。我其實都可以內疚啊！你係最衰你做咩啊你？係咪先？唉，真係最衰都係你，檢討講對唔係住。